Hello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Alan，Alan 而家就係喺嘅中國呢度嚟喎，做咩事啊？人哋邀請我 Alan 嚟中國呢度，因為嚟呢度咧係幫我哋睇風水一切嘅情況啦。所以咧今日我要所同你哋解釋嘅嘢係咩咧？今年係嘅蛇年入邊咯，好多人都所講嘅蛇年入邊好一係唔好咧，蛇年一定係好啦。甚至講有啲人係放蛇嘅，記得唔好放喺人哋屋企嗰度。要放喺大嘅山林嗰度嚟搭到，人哋所揸車嘅時候見到嘅蛇，無論你行街見到嘅蛇，無論大蛇、細蛇、四腳蛇、禽蛇，咩嘢蛇都好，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人哋所講嘅見到嘅蛇就係好運，一切運帶到俾你哋有福運、有財運、有福星高照啊！人哋好多人都係咁講，喺嘅中國呢度，甚至講喺我哋馬來西亞嗰度嚟，都係咁講。見到嘅蛇係一件好事嚟，對人哋講嘅蛇係一個神嘅化身嚟嘅。呢個係咩神嘅化身呢？亦都有人講係土地公嘅化身啦，亦都有人講係大伯公嘅化身嚟㗎。佢會俾財、俾運、俾福你哋一齊。所以見到嘅蛇嚟講，最好咧有嘅時間就幫今日見到，聽日就好去㗎啦。你拜一拜土地公公，拜一拜大伯公爺亦都好，呢啲水果去拜一拜，有啲人去拜一拜佢。跟住咧7日入邊咧，佢就會帶到俾你嘅好運一齊，有可能佢帶到嘅福分俾你哋，有可能佢會帶財俾你哋。所以今日阿老媽要講一個形片俾你哋所知道。所以見到嘅蛇，今年嘅蛇年係好嘅，亦都有啲人喎，師傅去叫嗰啲人咧去抱蛇，抱嘅禽蛇啊、白蛇啊、黃蛇啊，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喎。你抱咗就記得，一定去拜下呢兩位神嘅方面咧。對你哋一定有好處。Alan 就係講到呢度俾你哋所知道。OK，Alan 而家喺中國呢度，拜拜。